大家好，大家好，哇，係好凍啊！今日 Eason 哥哥。係啊，今日咧係啊，雖然今日天氣咁凍啦，但係都感受到我哋小朋友嘅熱情啊！係啊，我哋開始之前啦，都聽到好美妙嘅琴聲啦，有朋友同埋興奮熱情到爭啲跌親啊，彈下，好犀利啊，好熱情啊，熱情如火係咪啊？冇錯，所以今日要繼續熱情落去，幫我哋暖一暖。等我哋暖下先，睇我哋呢個窿都好暖好暖嘅，唔怕凍，好似我咁樣咧，就咁小衫，覺得好溫暖啊！今日咧，我哋仲有一個好火熱嘅一個環節喎。哇，好期待啊！有冇人知咧？不如唔好講住，唔好講住，係啊。我哋買一陣關子先，唔講住。所以記得咁多位小朋友留到最後，因為我哋喺到最後咧有個特別嘅環節喎，今日。係啊係啊，咁啊再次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大家好，大家好，係啊 ，OK。好啦，咁我哋琴日在黃昏咧，喺呢個咁凍嘅天氣咧，喺呢個1月係最後一個第二個琴日在黃昏。我哋今年嘅第2次嘅琴日在黃昏係啦，同大家見面啦，同今年嘅第1次琴日在黃昏啦，都非常之熱鬧啦，係啦，我哋上一次就請嚟咗一班嘅銀髮嘅好朋友，管弦樂團係啦，嚟吹管樂團啦，嚟為我哋帶嚟好精彩嘅表演。冇錯啦，咁啊，今次咧，我哋今年嘅龍，即係咩年啊？而今年，明年我知道係馬年啦。而家今年係其實仲係咩年咧？有冇小朋友知道咧？有冇人仲知道而家係緊咩年㗎？農曆計喎，有冇人知啊？哦，係咪蛇年啊？嗱，我當你講啱咗啦。咁啊蛇年咧，咁啊等於即係蛇年，我哋就最後一個琴日在黃昏喺呢度舉行啦，係嘛？非常之緊張，亦都興奮，係咪啊？咁我嚟緊咧，我哋就會有新嘅一年嘅馬年嘅音樂會啦。咁我哋喺度先講定先，我哋喺講定係我哋馬年嘅琴日在黃昏第一個係邊日啊？10幾啊？係啦，天啊！應該係2月份嘅第4個星期。因為講定俾大家聽，第4個星期。係啦，應該係嘅。咁喺度講啦，2月份第4個星期咧，咁大家着靚啲，着到好中國式咁樣嚇，希望大家着靚啲。我又會派利是，基金會又會派利是，哇！好多朋友又會派利是。冇錯喎，係啦，咁我講定先啦。我都派利是啦，咁到時。27號。派利是係啦。2月27號係記住啦，2月27號咁你記得一定要嚟，叫多啲朋友嚟，叫埋家長嚟嚇。咁啊，而家亦都見到好多朋友陸續嚟喎，咁我哋要開始嘅咯喎。係啊，冇錯，我哋今日有小朋友非常之係啊，咁啊已經好踴躍咁交咗張呢個報名表所謂嘅，咁呢個表咧，呢張紙咧，基金會印俾我哋，好靚嘅一個琴日在黃昏一張咁嘅list 啦，你可以 list 你個名啦，咁啊唔使話俾我聽你電話號碼，亦都唔需要寫你嘅身份證號碼嘅。中意都可以寫埋上去嘅，可能我會長得閒打電話俾你。冇錯啦，咁啊跟住咧 email 都可以寫到嘅，而你喜歡嚇。咁啊最緊要寫咩咧？就係你個名同埋你要彈嘅歌名。而個朋友好叻喎，填啱晒資料喎，咁啊你讀下啦，不如。咦啊！就係冇寫到你個電郵地址。係啊，我都未叫你就出嚟啦，好犀利啊！你又知係你嚟嘅？你又知係你？呢個係咪你嚟㗎？呢個。咁你自己講啦，你自己講啦，叫咩名啦？你係咪就係盧啟銳咧？我叫劉啟銳。哦，呢度寫得啱唔啱啊？啱啊！啱啊！咁曲目咧？嗱，我見到你寫住夜曲，但係括弧有個二字喎，係二。呢個二係咩意思啊？係咩意思啊？第2首夜曲。第2首夜曲，咁夜曲。第2個樂章係咪？講真啦，夜曲咧，我又唔知乜嘢夜曲喎，即係咩夜曲咧？咩作家係咩？係 classic music 啊？係乜嘢？邊個作嘅？肖邦。哦，肖邦嘅夜曲，哇！編號第2係咪啊？第2首。肖邦嘅夜曲咧係非常之美妙，好好聽嘅。咁我肯定唔識彈啦，係咪？咁我都好想聽下喎。咁盧啟銳呢個咁好聽嘅夜曲，你又咁細個就彈到，你幾多歲啫？我估下啦，誒，有人話你8歲喎。你係咪8歲啊？啊？你係咪8歲咧？我而家9歲。而家9歲啦，啱啱過咗生日係咪？唔係。準備？過咗啦。過咗啦。哦，9歲，但係我知道你咧，你都考咗好多級嘅喎，雖然9歲喎，幾多級話？講下。考咗8級。哇！9歲考8級，唔知點考嘅咧 ，Eason 哥哥，你得唔得？我聽聞啊，啟銳考8級都係非常之高分嘅成績。我想問 Eason 哥哥，佢得9歲，9歲之前就考咗8級，即係8歲考咗8級。我想訪問下你得唔得？你8歲嗰陣時，我更加唔得啦。好犀利，俾啲掌聲啟銳，唔該晒。一個而家9歲、8歲就考咗8級鋼琴嘅呢位盧啟銳，一首夜曲。
夜曲嘅咩話？非常之好聽。第二樂章定第二首？第二首夜曲係啦。係邊位作曲話？肖邦。肖邦好，多謝大家。
非常精彩啊！盧啟陽演奏呢一首夜曲，肖邦嘅第2首夜曲。係啊，非常之好聽喎！嗱，呢首係第2首啦。咁你之後練完呢首會唔會再練其他幾首啊？應該會。應該都會係咪？應該會。咁呢個第2首你有冇彈過第1首㗎？冇。冇啊！咁啊，考下你啊！你知唔知總共有幾多首啊？我都唔知啊，考埋我啊！我都唔係我學埋咧，知唔知啊？嗱，我同你講，總共咧就有21首嘅。咁咧，我期待你喺我哋琴日助龍分。我哋雖然我哋做咗10幾年啊嘛，但係仲有好長時間。係啊。咁啊，彈晒21首俾我哋聽好唔好啊？睇下幾多歲彈晒嘅1首，而家9歲啱啱，好犀利嘅已經，非常犀利嘅。好快嘅啫。係啊，同埋咧，如果你眯埋隻眼，你唔好望啊，盧啟陽，你直情唔相信一個9歲嘅小朋友彈到咁優美，好犀利啊，係嘛？大家覺得係咪啊？犀利啊，係咪啊？俾多啲掌聲，盧啟陽，唔該晒。嗱，彈得咁好咧，陣間就要獎勵你。第一個彈多首禮物。係嘛？係獎勵你彈多幾首歌。係啊，佢已經填咗第2個表㗎啦。不過咧，我哋俾唔俾彈咧，就睇獎唔獎咯嚇。咁啊獎你啦 ，Anson 哥哥話獎你彈2首咯。好，咁啊喺嗰邊攞翻個禮物，同埋攞禮物之前影翻張相啊，係咪？係啊，禮物咧上一次係嗰啲銀髮朋友送俾我哋小朋友嘅，咁啊有剩少少，咁啊唔知你上次有冇嚟啊？我唔記得。如果冇就啱晒啦。呢個禮物係好特別嘅，好多小朋友都好中意嘅，係咪啊？OK， 我哋望住鏡頭影翻張相先。唔該晒，多謝你啊，盧啟陽。嗱，你獎你1首添喎，陣間唔係依家，等一等，好冇？OK， 多謝你，等你翻去準備下啦喎，又多謝晒。咁啊有位女孩子咧，亦都急不及待嘅喎，係咪啊？唔係你啊？唔係嚇？哦，咁我哋等下佢。你朋友去咗廁所啊？係咪啊？好，我哋等下佢嚇。咁呢度有冇朋友？哦，有喎，已經舉晒手咯喎。呢位朋友，不如邀請你啦。陳柏豪係咪啊？嗱，唔係會長好叻㗎，依家，因為咧你哋都好叻㗎，嚟咗超過30次咧，我都認得晒，記得晒你哋嘅名嘅。我諗今日在座嘅會長你都認得晒個名㗎啦喎，應該。如果認唔認得咧，唔好罰我喎。認得咧就獎俾小朋友，今日有獎金。哇！係今日先有嘅啫喎，係咪啊？講咗少少 tips 添。係咯。係咩獎金咧？咁我哋慢慢公佈。一陣先講，係啊，已經有少少 tips 出咗嚟㗎啦。獎金咁好喎。係啊。好，咁啊，陳柏豪咧，亦都係我哋嘅非常之喜歡嚟我哋琴日黃昏嘅一個常客嘅好朋友嚟㗎喎。咁啊，我哋都介紹下你自己啦，陳柏豪，今年幾多歲啊？今日7歲。今日啱啊！佢冇答錯，佢冇答錯㗎，係啱㗎，答得非常之啱啊！係啊，好聰明啊！今日7歲，咁樣咧就嚟咗我哋琴日黃昏係知唔知幾多歲開始嚟啊？5歲、6歲？6歲。真係啊！6歲啊，記得好清楚啊！所以咧佢係有獎勵嘅。自從佢6歲嚟咗之後，就經常都嚟。係啊，經常每一次都嚟。唔知佢會唔會？唔知有冇獎金咧？今日大獎咧？幾時獎咧？哇！有獎金咁開心喎！係啦。咁啊咧，今日咧你帶首咩歌同我哋分享咧 ？Music Box Memory。Music Box Memory 定 Melody 啊？Memory。Music Box Memory， 哇，好好聽嘅應該，哇，有2頁咁長喎，係啊。咁我哋聽唔聽啊？即刻，梗係要啦，好嘛？俾啲掌聲，陳柏豪，唔該晒，唔該晒。
多謝晒陳柏豪啊！哇，非常之美妙呢首歌，又係一首美妙嘅歌。咁咧，其實咧我就諗緊頭先啊，啟銳彈嗰首夜曲咧，相當之難彈嘅，即係我冇諗過我會。呢首都唔容易㗎。嗱，我唔知嚇，因為我唔識彈鋼琴，我學得啲啲咁多咁停咗啦。咁咧我就諗緊，哇，個夜曲咁難，肯定我唔會諗去學啊。呢首歌咁好聽，我諗下，我有冇機會學咧？嗱，咁我覺得既然係咁咧，呢度咧就直頭有個小師傅可以教你喎，係咪？係喎，我就係想咁啊！小師傅得唔得收我呢個大大地嘅徒弟啊？可以。哇，多謝你啊！咁我諗下呢個 music box 呢個 memory 呢一個學生知唔知？好曳嘅，好爛嘅呢個學生，唔好收佢啦，唔好收佢啦，算啦。冇收啦，好，咁我哋言歸正傳咧，多謝柏豪啦，係咪好乖嘅？我哋影翻張相先。攞份禮物先啦。哦，好啊，上次柏豪有冇收過呢個禮物啊？攞過呢一個啊，上次。有冇啊？要多份啊？要多份送俾小朋友，你啲朋友仔啊，好唔好啊？不過其實呢份禮物應該都唔夠分啊，唔緊要啦，係啊。咁啊，一陣間如果可以 share 俾其他朋友嘅，如果你覺得自己屋企已經有一份嘅話，好唔好 ？OK， 影張相先。唔該晒，多謝柏豪。多謝晒柏豪。多謝晒柏豪。係啦，嗱，記得咧提一提，今日啲小朋友都要留到最後喎，係啊，因為有可能有啲特別驚喜啊！今日都大驚喜嚟㗎。大驚喜！如果我係咁細個小朋友，我係一定大驚喜。冇錯。咁啊，而家咧都手上攞咗好多呢啲貨，好犀利啊！好踴躍啊，好積極啊！我哋不如喺度揀一張啦。好啊，好啊。呢度有一張叫咩啊？咦，呢個名好熟悉喎，呢一位都係。但係我睇唔到佢下邊寫嗰啲，唔識睇啊！我唔識睇。個歌名應該就識啦，個歌名。歌名。個人名我識啫。人名都識。歌名我唔識。不如咁啦，叫佢出嚟介紹啦。好咧，我哋就講個人名啦。好，請謝雨彤，唔該晒。哇，係。先請謝雨彤先。嗱，我聽講啊，雨彤今日呢個演出咧有啲特別嘅喎，係咪啊？因為除咗雨彤之外，有位特別嘉賓，係咪要邀請佢出嚟？係咪你帶佢嚟㗎？有位朋友啊！你好有面啊！呢個大朋友定小朋友嚟嘅？老師，哇！你個老師對你錫到窿喎！你嚟呢度表演都可以跟埋你嚟喎！你真係有面啊！好犀利啊！你證明你彈得好好，好勤力嘅小朋友，係咪啊？老師好錫嘅。咁咧呢度我見到你個表咧寫咗，你可唔可以自己讀啊？係咩啊？我啟銳寫㗎。係咪你寫㗎？盧啟銳寫。盧啟銳寫㗎，咁犀利啊！你彈嘅咩歌盧啟銳都知啊？咁不如盧啟銳講定你講啊？你講。我唔。介紹下呢首咩歌啊？叫做 Can Can 呢首歌。Can Can 啊，哦，叫做 Can Can。咁你今日話帶咗位朋友，帶咗老師過嚟，咁老師係咪同你一齊彈呢首歌咧？係。但係呢度冇寫老師，起碼有個咩老師啦？係咪有？不如咁啦，你幫我邀請老師，同埋你幫我介紹下老師，好唔好啊？嗱，你小主持嚟嘅喎，點樣邀請㗎？點樣邀請㗎？有請邊個出嚟啊？老師。老師。少做咗少。咁你老師叫咩名？可唔可以介紹下先？哇，好！一位哥哥老師好犀利啊！老師係咪啊 ？Tony 老師你好啊 ，Tony 老師。哇，好錫呢個學生嘅。咁咧呢位乖學生咧，謝雨彤咧就寫咗呢個名喎。咁不如老師介紹下呢首歌係乜嘢歌係點㗎？呢首歌係一首 Can Can Dance 嚟嘅，我相信大家都會聽過嘅。咁係一個4手聯彈版啦。咁我哋都冇乜點練過嘅，其實。唔怕㗎。上嚟 just for fun 嘅，同佢一齊玩下咁咯。係啊，我哋呢度就係 for fun 同埋 for 表演。表演咧，我哋唔緊要嘅。表演得唔好，因為我哋每個月都有2次啊嘛，下個月有2次，每個月有2次，每年都有幾多次啊？20乘12，好多次喎，幾十次啊！係啊，成日都聽。我今日又去嗰度彈啊，咁樣係懶得戚咁樣係嘛？咁啊，老師分享下彤彤係點樣邀請你同你彈呢首歌咧？呢個咧佢就話我有首歌想同你彈啊，咁樣一開始咧佢就話同另一個小朋友彈嘅。係啦，跟住咧，咁另一個小朋友咧又唔係成日夾到時間同佢彈啦，咁變相咧到最後咧就叫咗我去出嚟同你彈。哇！所以老師好俾面你喎，知唔知啊？係啦，在座嘅小朋友見到彤彤老師咧，都被彤彤咧感動到咧，邀請到嚟我哋琴日黃昏，你哋都試下邀請老師同你哋一齊4手聯彈好嘛？今日佢哋兩個咧俾個示範我哋，不如而家我哋就聽下咯。好啦，事不宜遲，事不宜遲咯，俾啲掌聲。同埋 Tony 老師帶嚟嘅呢首 Can Can 嘅4手聯彈，有請。
哇！哇！掌聲都不停喎，好厲害啊！好犀利，好有默契啊！睇得出彤彤同佢老師係啦，仲要多謝阿啟睿喎，啟睿，你唔好走啊！啟睿，有請埋啟睿出嚟先。啟睿都有份嘅呢個表演，係啦，所以都一齊有份。嗱，要讚下啟睿喎，嗱，咁佢係自告奮勇幫你哋揭譜啦，係嘛？如果你請我揭咧，其實咧肯定唔掂嘅。揭錯咗大鑊啦！係啦，你咁快去咗下一版嘅，係冇錯啦。所以啟睿真係呢個工作咧，佢雖然係義務重要㗎，呢一個非常重要，要讚下佢，亦都讚下我哋雨桐啦，係咪先？係啦，一個雨桐幾多歲啊？咁細個嘅小朋友啊！你今年話嚇？7歲嘅雨桐厲害啊！呢首歌咧彈到我哋都想跳舞啊，非常之好聽。我記得我哋呢個琴日狀分嘅舞台都睇到彤彤同過好多唔同嘅朋友仔，同啟睿有試過啦，同你都試過係咪？陳哥哥，老師又試過啦，同其他朋友仔都試過，所以好多火花擦到出嚟。我頭先咧我想問下老師嚇，頭先咧啟睿幫你哋揭譜咧，我諗緊。啟睿好犀利噶嘛，佢9歲唔係8歲已經考咗8級啦，係咁依望一望，你估佢可唔可以同雨桐好似老師咁四手連彈一次嗱？得唔得？我哋俾挑戰佢哋啊，俾你熟悉下譜先，一陣間。唔係喎，我覺得你得喎。試下好冇啊？試下得唔得啊？嗱，呢個現場即興咧係我哋琴日在黃昏成日都挑戰朋友嘅。攞份譜出嚟先，係啦，攞份。我講下咋，佢真係你真喎，犀利喎！哇，我哋鼓勵下，俾啲掌聲啊！慢慢嚟，我真係講下㗎咋。哇，呢個好啊，呢個提議。呢個提議犀利啊！咁就我幫佢哋揭譜啦，好唔好啊？咁你 Anson 哥哥揭啦，定係老師揭啊？老師揭啦，老師揭啦，係咪？老師監察下即興嘅小朋友得唔得？一段都好犀利㗎啦，好。嗱，好，試下。試下先啦。你哋全部彈右手。嗱，老師睇下監察下先。好，再次俾啲掌聲。咦，咁變咗呢個係6手聯彈喎，咁啊嚟多次。6手聯彈。咁啊，呢度去到呢度。係啦，好啦，嗱，你哋兩個一齊彈。係啦。OK。你彈隻手？唔使啦，彈晒兩隻。你唱歌。彈一條仔㗎。好，嚟咯！1、2、3，起！你真係犀利啊！嗱，我哋琴日在黃昏城咧，俾小朋友啲挑戰，我估唔到佢真係咁有勇氣喎！哇，呢個大讚啊，真係嗱，佢雖然真係即興咁樣彈，你犀利啊，啟睿！呢個8級嘅考試咧，實至名歸喎，係嘛？我哋彤彤都犀利啫，嗱。即興同一個未夾過嘅朋友都可以夾到喎，係6手聯彈喎，犀利啊！係啊，真係勁啊！係啊，犀利啊！好，你哋所以咧嗱，我哋其他小朋友聽到都可以試下組織一下喎，係咪？係啊，嗱，或者又可以邀請阿彤彤一齊，下次我哋一齊彈啦，翻去咧記得再睇翻你哋今日嘅 video 好唔好？好精彩啊，係咪啊？叫你啲家長朋友們啊、同學啊都睇下你哋即興咁犀利嘅，好唔好啊？好嘛，我哋影翻張相先。邀請老師一齊影翻張相喺阿彤彤隔離啊，老師。好。好冇？多謝晒，犀利啊！哇，圓滿成功啊！非常之圓滿成功呢個即興嘅表演，我哋彤彤犀利啊，真係。就算未夾嗰個朋友同佢夾得好定㗎，嚇呢個真係。
勁啊！我哋琴日在黃昏就係咁好玩㗎啦，驚神哥哥冇嗬。好啦，有啲朋友咧亦都舉手㗎，好想快啲彈啊！見到哇咁好玩，我快啲彈下啦。呢度有位朋友，嗰度有朋友，呢度有位朋友，邊個好咧？邀請邊位啊？邊位彈琴啊？邊個想舉高啲嘅手啊？我邀請你先啦。我有位舉高晒咯喎，就係你咯，好唔好啊？就係呢位朋友啦。係啦，啊，諗下個考名先。會長，難唔到會長嘅呢？呢個難唔到，呢個真係難唔到，因為佢個名實在太靚啦嚇！你係咪叫做譚博文啊？係啊！咁今年幾多歲啊？介紹下。6歲嘅譚博文 ，OK， 攞住首咩歌啊？6歲嘅譚。分嘅小秀鳴曲。哇！講得好清晰啊！我記得博文咧就好犀利嘅，因為咧上一次嚟咧佢就唔係彈鋼琴喎，係第二樣樂器喎，小提琴啊，係咪啊？哦，今日就冇帶小提琴啊。所以咧就證明咗博文咧，係博文咯。除咗彈琴之外咧，小提琴都有 keep 住練嘅，係啦。係啊，兩樣樂器都有。係啊，係好犀利啊！呢個博文呢個博字咧，你家長起得非常之好啊，所以佢咧就會博學啊，學好多嘢㗎，係學好多嘢㗎。博文嗬，好，呢首歌係咁好聽，咁我哋不如聽下咯，好唔好啊？叫咩名啊？呢首係頭先講咗，再講多一次。小奏鳴曲係咪啊？好，俾啲掌聲，譚博文，唔該晒，有請。哇，好好聽啊！博文呢一首歌咧彈得好純熟喎，嚇咁樣對上一次上一次係小提琴啦，對上一次係咪彈過呢首歌我就唔記得，但係今次見呢首歌真係好純熟喎。證明咧佢彈小提琴之餘，鋼琴咧都冇退步㗎，都有練習㗎。咁犀利嘅，你呢一日係咪每日都練2個樂器啊？即係練一樣啊？定係隔日練一樣？我問嘅嘢唔清晰啊！即係譬如你放咗學之後，你先拉小提琴啊，定先彈鋼琴啊？邊樣先啊？頭先興趣班小提琴。哦，先去興趣班小提琴先，跟住翻屋企咧就練鋼琴，係咪咁啊？你好犀利㗎嚇！唔係，咁點啊？過嚟就即刻過嚟。過嚟呢度。我講今日即係你啱啱學完小提琴就過嚟啦，係咪啊？係啊！咁你平時咧，平時放學會彈琴先定拉琴先？彈琴。彈琴先，咁你彈完之後都會拉小提琴㗎，係咪啊？
係咪每日都拉小提琴㗎？咦，講開小提琴咧，我見到今日好似都有個小提琴喺隔離喎。咦？唔通我哋有神秘嘉賓同我哋演奏？呢個琴咧就係我嘅，不過咧我真係好耐冇拎起個小提琴啦。咁啊，今日拎嚟睇下我有冇勇氣，好似阿啟瑞咁。問你知唔知有咁有勇氣拉小提琴好犀利㗎？知唔知？唔犀利嘅。唔知今日你就知道下啦要。好啦，咁但係我又唔想就咁齋拉喎，因為我好驚㗎。要邀請一位朋友同我伴奏差唔多。呢首係我㗎。哇！咦係喎，咦係喎，你幫我填㗎。好啦，一陣間我諗下有冇勇氣先。一陣間就我就讀呢張出嚟。好啊，咁我都未知拉咩歌，但係因為我真係唔同大家咁叻啦，好多歌嘅，我冇嘅。唔怕㗎，我哋都係即興㗎嘛。好啊，好啦，咁啊多謝晒博文，我攞個禮物同埋我哋影翻張相先。嗱，再講一講我哋點解每一次都要影相咧？因為咧，大家咧嚟我哋琴日在黃昏咧有個紀念啊嘛。除咗我哋 online 咧睇得翻之外，啲相都可以 keep 㗎嘛，係咪 ？OK， 唔該晒。多謝晒博文，哇，好開心喎，嗬！咁啊，呢度有幾位朋友咧都舉手嘅，呢度有位朋友舉手啊，揾邊位咧？頭先有男孩子，邊個舉得高啲？係啊，揾個女孩子啊！呢位女孩子犀利啊，今日靚到，每一次都咁靚嘅。係啊，我哋嘅各位朋友嚟到都係好靚嘅，係啊，都係非常之。冇錯啦，咁啊呢位朋友咧唔使大家介紹，要唔要啊？要唔要啊？有冇人知道呢位咁好嘅朋友咁靚嘅朋友叫咩名啊？古月飛，哇，犀利喎！證明你都喺呢度常客喎，咁我肯定記得你個名嘅，你叫做古如飛，如飛係愉快，愉快咁樣飛，愉快咁樣彈琴，哇，犀利啊！係啊，彈古典音樂嘅，係啊，好靚啊呢個名，係呢個名真係好靚啊！好，古如飛介紹下自己今年幾多歲啊？今年9歲。9歲嘅古如飛太好啦！我印象中記得好似話如飛有邀請過會長一齊合奏。唉，呢個會長怪之啦！頭先柏豪都唔收我做學生啦，因為我好鬼懶嘅，唔練琴啊點搞啊？所以阿如飛就督促下我哋會長好唔好啊？係冇啊？督促下你收我做徒弟伴奏徒弟啊！督促下我先。你哋係本身諗住彈咩歌嘅咧？佢嗰首歌好犀利㗎。古如飛可以一陣間彈俾大家聽，嗰首叫咩歌啊？厲害啊！叫咩啊？咩 Christmas 咩 Just Want You 係咪啊？唔知乜嘢。係啊！過咗聖誕節咯。係啊！下一年啊！今年2026年嘅聖誕，我哋彈呢首啊，好唔好啊？呢首其實超級難嘅，好快嘅，好難嘅。我唔敢同啊。試下第二首啦，好唔好啊？係咧，第二首啦，好唔好啊，老師？好，而家呢位朋友而家準備表演邊首歌俾我哋先？肖邦嘅馬祖卡舞曲。哇，好厲害啊！呢個曲係厲害啊！肖邦音樂係啊，咁我想訪問下你，呢首歌係你準備去表演啦，定準備去考琴啊，定係好中意呢首歌咁樣練下嘅啫？練下同我哋分享係咪啊？好，我哋事不宜遲，唔該晒，有請古如飛。好好聽嘅一首歌喎，好好聽啊！不過短咗少少啊，係咪咁短㗎咋？本身就係咁短嘅。意猶未盡啊，教到我哋都仲有得彈。仲有嘅，哦，仲有嘅，未練熟，呢一橛都練得好熟㗎啦。係啊，我就聽，咁好聽，真係意猶未盡㗎。咁啊，下一次你彈晒好唔好啊？好。
希望行到咧，唔係好長啊，係嘛？好想聽埋落去啊！真係。係啊，好想聽啊，好想聽啊嚇！我哋影翻張相先，唔該晒攝影哥哥。唔該晒，嗰邊攞翻禮物喎。嗱，上次攞咗個可以留一留俾小朋友，係攞你未有嘅。OK， 多謝晒古如飛，多謝晒。好，呢度有位朋友咧，嗱，我要估下個名，今次考下我啦。俾個姓我估下先。嗱，唔好講晒個喎，俾一個姓啫 ，tips。關咩軒喎？關俊軒。哇，好嘢！證明你嚟多咗啦，多謝晒。哇，我有進步啊，我記憶力。下次咧就唔使提個姓都記得㗎啦，係嘛？係都唔使嘅，應該唔使啦。係證明你咧嚟咗好多次嘅。咁啊，有冇參與我哋嗰個有個Jason哥哥有計㗎嘛？上一次都有嚟啊。係啊，好希望你攞到獎嚇。如果攞到獎嘅朋友，一定係即係證明咧，我嘅記憶力好咧，同你哋有你哋嘅支持先得嘅。我呢個記憶力。咁啊，多謝晒阿關宇軒咧參與我哋琴日在黃昏。咁啊，介紹下自己今年讀幾年班，幾多歲啊？讀3年班，8歲。哇，好高喎，8歲。好，咁啊攞住本咩歌咧嚇？睇下。首咩歌啊？聖誕歌。咦，我哋回憶下喎。回憶下，係啊，補足翻呢個聖誕。係啊，我哋頭先講緊聖誕，古如飛邀請會長本嚟彈嗰首歌咧，咁啊係咪你突然間諗啊？咦，我都想回憶下啦。唔係啊，小朋友都中意聖誕節。聖誕節我哋嘅 party 你有冇嚟啊？冇嚟到啊？有啊。有啊，哦，所以佢要重溫下啦，係啊，犀利啊！好，俾啲掌聲，關俊軒，唔該晒。謙定軒啊？謙定軒嘛？謙定軒啊？軒啊，係。多謝晒關俊謙。咁啊，上一次我哋邀請到銀髮嘅朋友咧，我哋嘅長輩們咧係好精彩嘅表演咧，你有冇嚟睇到啊？有啊！哇，係你好乖啊嚇！我哋嘅都向佢哋學習啊嚇！我哋 To be best of you, never too late。佢哋有啲70幾80歲先開始接觸音樂喎，好勁啊嚇！好，我哋影翻張相先，唔該。唔該曬，嗰邊攞個禮物仔嚇。好啦，有位朋友咧，呢度睇下邊位先？呢位女孩子好冇啊？邀請你。哇！今日又係盛裝打扮過嚟。佢每一次都盛裝打扮。其實我呢度好多個朋友，大部分嘅朋友仔咧都好重視我哋琴日在黃昏嘅，因為我哋呢個係一個表演嘅平台，表演嚇。因為咧我哋 online 現場直播嘅，係所有世界上每一個角落都其實睇到嘅，只要上到網就得㗎啦。嚇咁，所以你哋咧亦都可以 keep 住你哋個樣咧，每一天長大。過一年一年咁長大，翻睇翻細個個樣喎，係嘛？睇翻今日嘅表演嘅嗰個美妙嘅時刻，係嘛？好咁啊，一位唔使介紹啦嘛。突然間，哎呀，Jason哥哥介紹啦。鄭心柔係咪？係啊，鄭心柔啊，你唔好考我，要考翻你轉頭。因為呢位朋友就真係唔記得就抵打，因為咧佢咧好多次都係攞咗我哋嘅出席率第1名喎。哇！犀利嘅冠軍啊！咁今次有冇機會咧？嗱，我覺得都好有機會嘅。嗱，而家係1月啦，係咪？咁 Jason 哥哥介紹下，我哋通常7月就頒上半年，1月就頒6月至12月，係咪咁啊？冇錯。咦，咁我今日係1月嘅 last 嗰個琴約喎。嗱，其實咧，我哋上次咧本身都準備咗呢個環節，但係咧因為表演太多啦，我哋就遲咗，人數又多，係啦，太精彩啦，我哋就留翻今日去做呢一個頒獎嘅儀式。咁我哋今日咧嚟緊咧就會頒發呢一個2025年嘅7月至12月呢段期間咧出席率嚟得最多嘅幾位朋友咧都有獎嘅喎。有分咩獎啊？冠軍、亞軍。係啦，有分3個名次嘅，有1、2、3名咁。但係咧，因為有好多朋友咧都今次競爭好激烈。哇！係。咁咧
就算咧同一個名次都好啦，都有好多，都會有獎嘅，係啦，所以咧無分先後。唔緊要，呢一個我哋精創音樂文化協會一定會 support 大家，俾大家一個鼓勵，呢個獎金嘅。係啦，10個都有10個獎，第一名都有10個。所以咧嚟多啲，全部都第一名就全部都有獎，好唔好啊？係，好咁啊！咁而家咧，鄭心柔同我哋分享一首咩歌咧？呢首啊，定呢首啊？咩名咧？《To a Skyscraper》係咪？哇！呢個都得意喎，係咯。咁啊，鄭心柔今日有冇同我哋介紹下？今日你係公主打扮定係新潮嘅時尚咧？咩造型啊？好靚喎！呢個造型。時尚嘅 prepare 呢個新年嘅可能，都係一個好時尚嘅公主。時尚嘅公主，好俾個掌聲！時尚公主鄭心柔。空氣歌啊，冇歌啊，冇名歌啊。多謝晒鄭心柔，唔好走住先，留一留步，影翻張好靚嘅相先，唔該晒攝影哥哥。唔該晒，嗰邊攞份禮物仔，好唔好啊？多謝你。咁啊，有位朋友仲未彈琴嘅，仲未邀請嘅，睇下邊度先。有呢位，舉手舉咗好耐啊！邀請你啦。嗱，呢度我見到係咪有你張表啊？係咪填咗一份呢個表俾我啊？你有填咗啊？出嚟，有請你出嚟揀下，係咪揀翻你張表？有冇？哇！喺手上邊好多表喎。邊張係你㗎？有冇啊？有冇啊？睇下。好，我幫你揸住呢個，我幫你揸住。OK。我呢張先係 OK。好犀利啊！嗱，我哋手上有好多呢個填咗嘅 form 啊。咁啊，你個名，你個名唔係呢個名嚟嘅喎，應該係咪啊？好，咁啊補翻你呢個唔係你個名喎，講下你叫咩名啊？阿會長知道。盧正謙，我識你啊，盧正謙。我估下你幾多歲先？我記唔記得咧？7歲、8歲。7歲。哇！我睇落去好大個，原來係7歲咋，好細個啊！7歲嘅盧正謙咧，呢度彈咩歌啊？呢首咩歌啊？我冇名歌嘅，所以你叫佢空白係咪啊？哦，空白歌，睇下冇名嘅。空白，真係空白喎。哦，會唔會自己作嘅咧？好，我哋聽下呢首空白歌先，俾啲掌聲，盧正謙，唔該晒。
多謝晒盧正謙。好啊，嗱，你呢首空白光咧係咪啱啱填上去嘅咧？諗下填咩碌，填咩呢個嗰個豆豉落去咧？我講笑嘅啫。好，下次練晒成首好唔好？練熟啲先嚇。我哋呢個係表演嘅平台，記住大家係表演嘅平台，喺屋企練多啲嚟呢度表演。咁呢個就唔係練習嘅平台喎，記住好唔好啊？好，我哋翻張相先，攝影哥哥唔該。多謝晒嗱，嗰啲係小禮物嘅。好 ，Anson 哥哥呢度手上咧，哇，犀利啊！呢首咧呢度係，哇，我未見過呢個名嘅喎。會唔會係就係頭先嗰個老師叫 Tony 咧？呢度寫住 Tony 喎。哇，係，原來都學生邀請。哇，係。今次有得呢啲學生咧，飽耳福啦。哇！如果我係老師咧，我真係超級中意啲學生啊！哇，幾熱情啊嚇！係彤彤幫你寫㗎係咪啊？唔係我呢次我寫嘅，佢遞張紙俾我。哦，係啊，犀利啊！嗱，老師既然寫咗一張表演嘅呢個方俾我哋咧，咁真係要表演嘅喎。係啦，冇得寫咗唔表演嘅。我冇準備嘅，我要睇譜嘅。係，我哋呢度就係中意即興。係啊，即興嘅。咁啊，你介紹下你就準備彈呢首歌俾我哋，係邊首歌咧？呢首係叫《Merry Go Round of Life》嘅，咁係久石讓嘅其中一首歌嚟嘅。咁節錄喺套電影係《哈爾移動城堡》嘅主題曲。咁佢係一個爵士嘅改編版嚟嘅。哇，係！試下彈俾大家聽下。哇！嗱，同你講咧，嗱，彤彤啊，乖啊，要抵讚啊，真係咧。知道我哋琴日在黃昏都好興即興呢兩個字嘅。咁咧，你係咪幫會長啊？好幫喎！即刻捉住個老師即興啊！你真係抵錫啊！咁啊，既然老師嚟到，一定唔好錯過俾佢嚟嘅表演俾我哋聽啦，係咪？既然係老師，嗱，我哋頭先你欣賞咗我哋好多小朋友嘅表演啊，咁啊，小朋友都好想欣賞你再次獨奏，頭先係合奏啊嘛，係咪啊？咁啊，彤彤真係乖喎，好叻啊，好叻女啊！唔係玩下我哋開心下，係都係要玩下嘅，不過玩得嚟好認真㗎嚇，好認真彈㗎。俾啲掌聲，Tony 老師。我哋有請 Tony 老師帶嚟呢首久石讓嘅歌曲啊，有請。
哇！果然係老師啊，真係咧，老師係不一樣嘅，犀利啊！呢個即興咁樣，係 Eason 哥哥，我哋聽到 Tony 老師即興嘅歌，佢冇乜點練過嘅，即興係俾我捉咗佢出嚟，而唔係俾我，俾阿彤彤。係啊，犀利啊，好聽啊，係咪啊？好好聽啊！嗱，咁啊，老師嘅歌。好，你講先。下次準備好多少少。好，我哋非常之歡迎你多啲嚟啊！除咗彤彤嚟啊，老師都要嚟分享下。係啊，每一次都帶埋老師嚟啦，係咪啊？好唔好啊，彤彤？嗱 ，Eason 哥哥啊 ，Tony 老師彈得咁好聽咧，雖然我知道你唔係教鋼琴嘅，但你都唔弱嘅喎，鋼琴都好犀利嘅喎。表演一首咧，表演一首好嘛 ，Eason 哥哥？都試下。試下，俾啲掌聲 Eason 哥哥好嘛？嗱，有時咧，我希望你哋咧就唔好嬲我喎，因為我好中意挑戰你哋出嚟即興啊嚇！俾啲掌聲 Eason 哥哥好嘛？係啊，咁啊帶嚟真係即興嘅，真係即興嘅，咁啊帶嚟一首短短地嘅近排好興嘅一套電影嘅一個主題曲。好啊，好，試下唔知有冇朋友知道係乜嘢？我哋聽下先，聽下先。好，再次俾啲掌聲 Eason 哥哥呢個即興嘅，一陣間估咩歌？係真係即興嘅呢一個，我肯定就唔識彈，唔識彈亦都唔識評價呢個評判呢首歌好冇彈得好唔好，但係肯定就好聽。同埋咧，應該係啲流行曲嚟嘅，係咪啊？係啊，阿會長有冇聽過呢首歌咧？我正想係講呢個歌名，就係而家好 hit 嘅一個電影，係咪啊？其實我有睇過呢個電影啊！哇！犀利啊！我都唔係好大個嘅啫，都流行嘅嘢我都接觸下嘅。小朋友都識喎，我又好好奇喎，點解小朋友會識嘅？係咯，點解小朋友都識嘅？呢位朋友都識啊！小朋友睇過呢套戲啊？有請你出嚟介紹下。出嚟，係啊！你舉晒手啦，我想訪問下你舉手講啲咩俾我哋聽。仲有呢位朋友。Eason 哥哥嗰首歌係叫咩名話？天未最高。哇！連歌名都知啊！點解你會識呢套戲嘅咧？咁犀利嘅？你未出世喎？係咯。嚇！我爸爸話俾我聽。哦，你爸爸係中意呢首歌。有冇睇呢套戲啊？呢個電視劇嚟㗎，以前係嘛？冇。呢個電視劇嚟嘅，好得意嘅，好好睇嘅，佢現代未來咁樣穿插嘅係咪啊？我呢首歌我都聽到好似啊！犀利嘅 Eason 哥哥，
你特登喺度見到而家好 hit 啊呢首歌，即係你有電影出咗嚟啊嘛，你特登係彈下。唔係最近睇完呢套電影咁啊。就即刻識彈啊？都唔係嘅都。我仲以為咁犀利嘅。咁啊彈下。即興嘅啫。即興嘅，係多謝晒 Anson 哥哥，係咪真係好好聽啊？嗬。咁而家咧有2位朋友咧，頭先都彈過嘅，不過咧就話好想再表演俾我哋。我哋頭先你話獎勵一個朋友啊嘛，因為第2首咧係要獎勵先有得彈嘅，因為我哋都好問咁嘅時間，係咪啊？好，咁我哋不如邀請嗰位朋友 Anson 哥哥邊位咧？究竟係有2位嘅。係咪有填表㗎？有啊，好似喺呢度啊！唔好意思啊，我拎咗佢個表啊，呢度。唔係嗱，我呢度睇下先。呢度啊，好似係呢張。係啦。呢一位，仲有邊一位先？仲有一位冇填啊，係咪啊？係咪有一位？有一位冇填啊。係邊一位咧？冇填嘅嗰位都出埋嚟啊！我哋得翻少少時間啊，出嚟我哋影張相先，講下呢個叫咩名先？你古如飛同埋邊位咧填咗表嘅 Anson 哥哥？頭先你話獎嘅盧啟銳係咪啊？係啦，啟銳。好，我哋影張相啦，呢個 good 都唔錯，有冇人中意再嚟影一張啊？可以啊，可以參與下。我哋最後仲有個大合照環節，影住一張先。影先，係啦。咁樣咧，我哋影完相咧，唔該翻位先。你哋先一個彈先咯喎，咁啊彈一個再一個咯，我就唔再影相啦，好唔好？彈先啦，好唔好啊？好唔好啊？好。好。大個啲就勇敢啲，係咪啊？好，俾啲掌聲，雨飛，唔該晒。多謝晒雨飛，多謝晒雨飛，非常之好聽啊！雨飛嚇，好好聽啊！咁我哋影咗相啦，可以翻位先啊！多謝晒你啊！到呢位我哋獎勵佢彈多一首嘅朋友就係啟銳啦。啟銳咧，啟銳呢一首歌咧，咦頭先就帶咗首肖邦嘅夜曲啦。係啊，呢首都犀利㗎。哇，巴哈嘅創意3部曲喎，係咪啊？哇，3部曲啊！不如我哋就唔講咁多啦，即刻聽啦，好唔好啊？好，俾啲掌聲，盧啟銳，唔該晒。
哇！喺我手上非常之好聽嘅盧啟嘅，嗱，會長我哋咧多謝晒你。係啦，除咗有呢個環節之後咧，我手上其實仲有一張紙。哎呀，我哋今日唔夠時間啦，留翻下次啦，係嘛？大家話夠唔夠時間？唔夠時間啦。夠喎，大家話夠喎。我已經攞咗呢度出嚟咯喎。嗱，因為咧，我哋有一張紙寫咗，就係咪啟銳幫我哋介紹？咁啊，我要快啲攞個琴出嚟喎。嗱，拎住先。嗱，如果我要拉呢首歌咧，其實係好簡單嘅。Eason 哥哥可唔可以同我伴奏先？當然可以啦。好似係 F， 我唔知咩調喎。你要嗱呢啲都係即興啊！啟銳幫我介紹下，接住落嚟呢個嘉賓，你幫我介紹得唔得？會長嘅茉莉花。哇！太好啦，多謝晒，多謝晒，俾1分鐘我50秒或者30秒，我準備個琴先嚇。咁你哋傾下偈先。好啊，好啊，嗱，咁咧喺呢度都同大家介紹下啦，嗱，咁啊。就今日除咗欣賞埋阿會長彈拉琴之外，我哋咧仲有一個非常之重要嘅環節啊，就係我手上呢度咧就有幾封嘅呢個證書啦，係啦，咁呢個證書就係咧我哋接住落嚟就會頒發呢一個2025年下半年啦，叫出席率最高嘅幾位朋友，咁啊今日應該都在場嘅呢幾位朋友係啦，咁所以咧。大家記得留到最後，同埋咧，如果未攞到獎朋友亦都唔使灰心喎，因為咧今年我哋呢一個計劃依然繼續會有嘅，咁所以咧係我哋2026年嘅頭6個月出席率咧最多嘅幾位朋友啦，都會攞獎㗎。哇！係，我有聲，係啊！我哋一陣間會頒呢啲獎，咁啊，我肯定其實我一定有份嘅。我哋都有份啦。如果不過我哋將呢個獎送俾朋友先係嘛，送俾小朋友先。咁而家我邀請 Eason 哥哥同我伴奏得唔得？咦，係好啊，好啊，呢首係茉莉花係咪啊？好啊，好啊，好啊，試下先。真係唔知咩調。同埋試下個音先。Sorry。唔識得點樣撳嘅，我拉一段先嚇，我照拉你照入嚇，唔知。超級驚！我覺得
會長咧太謙虛啦，真係。超級機手都震晒。所以咧有準備嘅，平時練開有功底咧，就隨時上嚟都唔怕嘅，係咪？好似阿會長咁樣，應該都係非常有。之好喎。多謝多謝多謝大家嘅包容喺呢個獻醜博下。文評論下好唔好啊？博文，博文喺度，係咪好好啊？博文頭先第一個話有時間啊，係咪啊？誒，博文想學下嘢啊嘛，聽下小哦，提琴。咁下次咧，我同博文夾一個二重奏得唔得啊？記住咯喎，好唔好啊，博文啊？好啊，呢個好啊嚇。其實咧，Anson 哥哥都講得啱嘅。如果平時有練琴咧，即興咧係可以難唔到嘅。冇錯。嚇，不過咧我就難到我少少咧，即係有一啲都唔會啊！頭先呢個非常之好聽，係咪啊？係希望大家包容。好，我哋事不宜遲，頒翻我哋嘅獎先得啦。嗱，我係啊。哋呢度咧就先公佈下先嗱。咁我哋咧就有分1、2、3名啦。咁但係呢一度多過3份嘅喎，點解咧？我相信咧係有人同時得嘅同一個大有獎。一啲名次咧就重複咗，因為咧競爭太激烈，但係咧都唔緊要嘅，都有獎，好唔好啊？競爭太激烈嘅意思，你可以俾多啲人得同一個獎啊？係啦，冇錯，哇！所以咧係大獎定2獎定3獎咧？如果係大獎嘅話咧，咪好着數。好着數，係好着數㗎，所以咧嚟多啲，可能全部都第一名㗎嘛，全部都攞大獎。我哋先唔講大獎係幾多獎金，可以俾咗大家，之後大家再睇下係幾多。我相信都好犀利嘅呢個獎金，可以攞翻嚟買下你中意嘅嘢啦。同媽咪講嗱，你唔好攞晒我㗎，我攞翻自己嚟買自己嘅嘢㗎，係咪啊？會唔會啊？嗱，其實唔係嘅，係俾媽咪處理，或者媽咪買啲琴譜俾你哋啊，或者買你中意食嘅嘢啊，我哋都覺得冇所謂嘅。最緊要咧，我哋係一個獎勵你哋，等你哋多啲參與我哋呢個係一個少少嘅獎勵嘅啫。咁唔等於你又冇獎就唔練琴嚟喎，唔係咁嘅意思嘅嚇。多謝大家嘅支持嘅，係啦。冇錯，咁就算攞唔到個獎嘅朋友都唔好灰心，我哋嚟緊，因為咧嗱，我見到在座好多位咧，今日同上一次都有出席，咁咧證明大家都好有機會攞到我哋2026年嘅呢一個獎喎。2025年，2025年就完咗啦，2026年仲有機會㗎嘛。哦，係啊，亦梗係有呢2次機會嘅。咁而家邀請晒所有嘅小朋友出嚟先，我哋然之後頒獎，企晒喺度，咁啊出咗嚟先，我哋小朋友一齊出嚟，出嚟先，睇下我哋嘅獎係邊個先。咁啊，咁我哋而家咧就先公佈第3名，好唔好啊？好啊，第3名。第3名。好，Anson哥哥。呢個係第3名啊？係啦，呢個第3名嘅。睇下先。究竟係邊個咧？第3名係。哇！噔噔噔噔，係邊個咧？摸下，大家講。陳柏豪有請。哇！恭喜晒陳柏豪，攞到呢個出席率嘅第3名嘅。咁嗱，除咗有個好靚嘅證書之外咧，我哋仲有個獎金。獎金喺邊咧？哦，喺呢度啦。第3名咧就係呢一個嘅，我揸住先嚇。OK，第3名冇錯啦。咁啊，你遮一遮，唔好遮住，我影翻張相先嚇。喺度俾我影翻張第3名就係陳柏豪。好，咁啊，我哋頒獎係第2名啦。到第2名咯喎，係啦，咁啊，會長公佈下第2名係邊一？又係一個啫，第2名就係邊個咧？第2名呢個咧都犀利㗎，第2名都唔簡單㗎，就係謝雨彤啦。哇！恭喜晒雨彤嘅。拎住嚟影一影嚇，嚟攝影哥哥幫手影一影。sorry。係啦。咁啦，第1名啦。咦？嗱，我手上咧，仲有呢個係獎金。獎金。咦，我手上仲有3份，咁係咪即係有3個第1名？第2名又攞咗啦，第3名又攞咗，咁第1名冇理由有第1加第1㗎嘛。係咯，咁所以咧就有3個啦嚇。第1名係咩意思咧？就即係話咧，應該就係全部我哋2025年7月至12月都冇缺席過。係啦，都冇缺席過，即係都冇缺席嘅呢3位朋友，都係得第1名。應該大家都知嘅，自己心裏有數。知唔知你呢度1、2？哇，唔係喎，呢度多過第3個人喎，唔好意思喎嚇。如果冇獎嗰啲唔緊要，我哋2026年可以爭取翻嘅，係咪？一定得嘅。OK，我哋而家即刻頒啦。公佈第1名係嗱，排名不分先後嘅。譚博文。哇！恭喜晒博文。嗱，打開個。我哋一次過影獎金喺呢度，好唔好啊？好啊，一次過先影相。第2個都係第1名嘅係盧正謙。哇！啊，好犀利啦！仲有一個係邊個咧？仲有一個係第3個朋友都係第1名嘅，但係第1名嘅鄭心柔。
耶！好，我哋3個第一名一齊影張相咯喎，好唔好啊？獎金喺呢度，獎金喺呢度。嗱，咁咪揸住。好，攞到獎嘅朋友，企喺中間少少。一齊影張相啦！攞咗獎。不如我哋3個第一名一齊影張相先啦，好唔好啊？我哋3個。邊個？3個第一名影張相先啦，係啦，博文，係啦，博文過嚟，係啦，我哋3個嘅第一名。好，我哋3個影一張先，攝影哥哥唔該晒。好，咁啊，而家所有朋友出晒嚟啦，一齊嚟影大合照先嗱，攞住你哋嘅獎品啦、獎金啦，同埋獎狀，同埋冇獎狀嘅暫時未選到嘅唔緊要，我哋大把機會嘅。幾位朋友都好有機會嘅，好有機會嘅，一定有嘅，係啊，冇錯啦嚇！我哋多啲參與我哋琴日在黃昏，每一次咧都叫媽咪帶你嚟，同埋可以帶多啲朋友嚟嘅喎。你同學咧、隔離鄰舍咧都可以帶嚟呢度參與我哋琴日在黃昏嘅表演平台。好，影張大合照先，影張大合照先。好，咁我哋嘅琴日在黃昏咧就喺呢度圓滿結束㗎啦。喺呢個結束嘅之餘咧，我哋邀請 Peter 哥哥同我哋嚟一個 background music， 好唔好啊？咁喺呢個時候，我哋俾啲掌聲 Peter 哥哥。多謝晒 Peter 哥哥咁樣，多謝咁多位小朋友啦，係啦，恭喜晒咁多位攞獎嘅小朋友，恭喜晒你哋啊！恭喜晒啊！繼續加油，好唔好啊？冇錯啦，咁嗱，如果想影多啲相，單獨嘅相，爸爸媽咪可以留低同我哋慢慢影嘅喎嚇。好，咁我哋而家咧就聽住 Peter 哥哥嘅 background music， 大家去再慢慢欣賞下自己嘅獎狀同埋獎金嘅。你攞禮物嘅記得攞禮物啦。嗱，其實咧我哋可以公開一下我哋嘅獎金，第一名係幾多嘅？要唔要講？幾多咧？阿會長。大家知唔知啊？有俾個小朋友話俾我哋聽。第一名估下獎金係幾多？10蚊。20蚊。10蚊。100蚊。第一名幾多獎金啊？第一名喎。哇！第一名，睇下，打開睇下。打開睇下。第一名嘅朋友係攞到，係啦，哇，好多係1000蚊嘅獎金嘅。第二名嘅係攞到500嘅，哇！第三名係攞到300嘅。嗱，呢個獎金都好豐富嘅 ，Anson 哥哥，唔少㗎，係啊。話買到好多本琴書。如果你一年攞到2次第一名，即係2000蚊㗎咯喎。哇！係，犀利喎！恭喜曬啊各位嚇，恭喜曬！琴日在黃昏真係好開心啊，又有獎品，又有獎金。Anson 哥哥啊，如果我哋可以返老還童，翻去細個就好咯，嗬！嚟呢度嗬，可惜唔得啊。我細個啲我都嚟彈琴嘅。係啊，咁你快啲生翻個 BB 啦！好嚟一下，落嚟啊！帶嚟呢度玩好唔好啊？係咪啊？拜拜，多謝晒，拜拜，拜拜。